Hello，又係我啊，方小姐啊。今日咧仍然係同你介紹三鄉雅居樂嘅房。響三鄉居住嘅街坊都知道啦，三鄉雅居樂其實喺三鄉已經係前線沽清咗大概2年左右噶啦，呢邊已經係冇一手房賣啦。我哋而家所處呢個小區咧就係叫做雅居樂萬象群峰會，亦都係萬象群嘅第4期。咁呢一個咧係次新小區嚟嘅，佢成個小區咧都係做咗一個精裝交付嘅。無論你係年輕人翻嚟呢邊飲飲食食度假，又或者係年長退休翻嚟呢度居住嘅話咧，咁呢個地點都係非常之適合嘅。你睇到呢度咧就係雅居樂棚岸啦，咁樓下呢度咧有一個公交車嘅中轉站嘅，呢度係有車直接去到港珠澳大橋，同埋咧我哋途經跨境嘅巴士雅居樂車站嘅車都係會嚟到呢個經呢個峰會門口經過嘅。咁下邊咧係飲食嘅一條街都係響呢條路啊，呢條路就係進龍路。咁一手同埋二手嘅區別咧，其實就係在於一個手續嘅辦理嘅啫。咁譬如我哋今日嚟介紹呢一套房咧，個業主買咗之後咧，佢係全新，從來都未拆封過、未入住過嘅。咁呢啲咧其實係等同一手係冇區別，淨係一個手續嘅辦理過程。反而咧可能好似呢一類別嘅房嘅話咧，佢性價比會更加高啦。同埋咧，我哋因為會有啲費用咧，佢會提前係個業主收樓嘅時候已經交咗噶啦，就避免咗冇一啲費用。所以如果你有興趣翻嚟呢邊三鄉呢邊又想住雅居樂嘅話咧，其實你大可以睇下呢邊嘅二手盤，睇下呢邊嘅居置啦、街坊嘅鄰里情況啦，咁其實都係非常之好嘅喎。咁下邊我哋嚟睇下呢一套房到底值唔值得你買？業主放價92個就可以攞低啦。而家嚟到呢個21樓啦，2梯4房嘅一個戶型，朝南向嘅3房2廳2衛108方。呢個咧就係開發商個交樓標準，業主係從來都未入住過嘅。咁你睇下咧，而家個地板咧係有啲污糟㗎，入門咧係做咗個鞋櫃啦。咁呢個廳嘅開間咧就係淨開間係有3.7米嘅開間嘅。呢個就係廚房位，爐頭呢啲都未開封過㗎，廚櫃全部做晒。呢邊咧亦都會有個生活露台嘅，生活露台咧我哋係愛嚟等洗衣機啦、一啲清潔用具同埋個燃氣爐嘅。呢度睇一睇呢個客廳，你只需要自辦一啲家具啦，同埋安裝嘅空調就可以入住㗎啦。咁呢邊咧嘅露台咧係個深度有1.5米嘅深度嘅，呢邊就係望出去個景觀。夜晚睇城市景亦都係好靚㗎喎，上個峰會個中軸線非常之靚仔啊！我哋再嚟睇下呢個睡房區，而家係冇開燈嘅狀態下㗎，俾你睇下呢個光線。咁呢個咧就係公共衛生間，全部都已經係唔需要再處理㗎啦，搞下衛生就可以用。哇！呢啲房間全部都可以放到1.8米3邊落床，仲可以做埋個大衣櫃嘅喎。我一個窗口望出去個景咧，其實都係好靚仔㗎。對面呢度咧就係萬象群1期。咁對面呢一間房咧就係呢間房就係朝南向嘅，有埋個飄窗位。咁呢個護欄咧，第時咧你亦都可以將佢拆咗佢咯，個景觀視野會更加靚啦。再嚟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咁主人房就係一個透廁啦，私密性係非常之高嘅嚇。呢度第時你就可以做翻一幅你同你先生嘅一個大型嘅婚紗照。呢個就係洗手間位，亦都係全部唔需要做噶啦。呢度係主人房個位，喺度擺個1.8米3邊落床，仲可以做埋個衣櫃。哇！呢個飄窗靚唔靚仔啊？亦都係睇我哋園內景嘅。呢個樓層咧，真係黃金樓層，比較多人中意噶啦。如果有街坊近期想翻嚟三鄉呢邊買樓度假食下嘢嘅話咧，可以過嚟呢度睇一睇呢一間樓。無論你買定唔買都好啦，又或者身邊有朋友要買，都值得嚟睇一睇嘅。